如果你 A 柱同埋 B 柱都倒模做3分頻喇叭嘅話，咁你全車嘅所有位置就一定都好聽。呢位車主咧原本都係3分頻嚟嘅，不過佢咧係簡單咁樣黐喺 A 柱上邊嘅款式，佢就唔係好中意咯，所以佢都係揀翻一體式嘅倒模設計。前聲場咧，我哋係搭配咗 Focal 嘅麻盤3分頻。麻盤3分頻嘅優點咧就係中頻極其自然、溫潤，人聲質感強。聲場層次好，失真低啦，聽麻盤咧就好似歌聲滋養緊你對耳仔咁，好正㗎。而且呢個3分頻倒模仲加咗燈光嘅設計效果，氛圍感會更加強。後聲場呢度呢，我哋 B 柱都係做咗3分頻嘅倒模設計，加咗燈光嘅效果啦。咁喇叭都係用翻車主之前嘅3分頻喇叭。低音炮同埋 DSP 方面呢，我哋都係用翻車主之前嘅。咁低音炮呢，就係補充翻低頻嘅唔足部分 ，DSP 呢，就去調試全車嘅喇叭。主打一個用得唔好嘥啊嘛！如果你都想你架車前聲場又係3分頻，後聲場都係3分頻，就快啲喺個評論區度揾我啦！我係晴晴。